好多網友咧話點樣斬雞好睇？首先咧去頭、去頸、開邊呢啲拎晒出嚟，裏邊咧有啲雞蛋枝㗎啦，拎晒出嚟先，證明呢隻雞咧就係二黃頭啦。咩叫二黃頭咧？其實生咗一竇雞蛋嘅雞，去埋隻腳先，知都係一樣嘅。呢隻腳生嗰時唔斬，就為咗塞落個雞籠入邊咧，個雞咧個飽滿度好睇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自己屋企你斬咗出嚟煲湯好過啦。咁呢隻腳冇咗肉嘅。佢生嘅時候咧，佢始終咬唔住啊，有啲腳趾係頂住咬住入邊個肉咧，佢先至唔會甩翻出嚟啊。個頭咧輕輕嘟嘟個嘴，呢個手勢慣嘅。擺平個雞頸一定要去咗陣皮，同埋去入邊嗰啲淋巴，因為都唔食得嘅。起咗個翼出嚟，跟住把呢啲肥油咧，好多人都好怕嘅，攞咗佢出嚟。咁起個髀出嚟咧，就會傳統啲。等我呢邊輕輕撳住呢度，撳住呢個位，搣咗呢呢個關節位啊，即係都用少少力撳住佢一鉗咁得噶啦。嗱呢個咧就直接斬咗佢，呢粒關節唔要。呢度咧就開二，呢度啲肥油啊，可能刮一刮佢更好。呢啲肥油啊，我哋習慣咗戒一戒，刮一刮佢嘅。呢隻雞肥咧，始終都一口油，跟住反支到呢邊，輕輕順住咁落。輕輕收呢啲骨，點解要收呢個骨咧？佢因為頂住啊，咁你佢個完整性就唔係咁好睇啦。輕輕收就得噶啦。嗱呢度睇得到，把個中骨嗰個胸骨啊去咗出嚟，咁就平整啦。跟住咧攞翻嚟雞柳出嚟，有人造型咧就攞個雞柳慢慢改花嘅。屋企就唔好搞咁多啦，求其咁就得啦。斬背脊先，嚿都1.5到1.8公分啦，闊度。咁咧做翻個形咧就斜斜地。呢個順住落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個叫羊髀，大隻嘅，陰髀就細嘅，係咁咯。順住個骨落一落去得噶啦。雞翼，斬翻呢個出嚟，對尖。不過呢個尖都去埋去，佢篤真個嘴，呢邊都係對尖。一般咧，翼就3嚿，髀就4嚿。即係唔好太大，因為佢髀大過啲翼咧，所以4嚿差唔多啦。咁就基本完成。